當你信主耐咗之後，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發現到有啲人咧進步神速，啱啱洗完禮已經可以帶人信，屋企人一個一個就係咁樣信。但另一方面咧，亦都有好多信咗10幾年、20幾年、30幾年，好似潛艇咁，即係嚟嚟去都係嗰個樣。有幾年有發現有呢一種唔同㗎？可唔可以舉手啊？有發現到有啲人好快嘅，佢都係有啲人好慢嘅，或者我哋都係其中一個好慢，或者可能係好快嘅人都唔定。有幾啲人發現咧，信徒嗰個嘅靈情嘅進度有快有慢，有啲非常正，但係有啲咧好似冇咩分別咁，感覺到有分別嘅舉手啊，好嘛？哇，差唔多大部分嘅人都感覺到有分別。咁到底乜嘢會令到一個人進步得咁快？結果累累，哇！好快就參加3福，好快就參加栽培，如果好快就做埋組長，而跟住讀埋神學添。我見到係好多洗一禮2年3年讀神學啊，唔單止讀神學，我都話俾大家聽，其中一個例子係做緊而家九龍城浸信會主任牧師嘅蔡少琪弟兄，蔡少琪牧師係因為我哋帶佢信主啊。洗咗禮2年讀神學，然後跟住咧讀完一輪翻咗建道教完之後咧，而家喺城浸侍奉，而且成為佢哋嘅主任牧師。但我哋可能會問一個問題，即係點解有啲人可以咁快，有啲人點解咁慢咧？我想問，有幾多人都好羨慕嗰啲成長得好快，活得咁精彩，成日都蓮子蓉咁嘅面，天跌落嚟當被冚。哇！屋企嘅人因為佢嘅信，一個二個又信，同事一辣就着，然後親戚朋友個個又願意跟佢翻嚟。有嘅人都好羨慕呢啲人噶，可唔可以舉手啊？咁你哋想唔想好似佢哋一樣咧？有嘅人想嘅舉手。好啦，如果你想嘅時候咧，今日呢一篇信息同你哋息息相關，唔好錯過4個秘訣。呢4個秘訣咧，我希望我哋都能夠把握得到，以至到我哋咧唔係淨係羨慕人，原來我哋可以自己都經歷到嘅。首先，好想同大家嚟去睇一睇，有乜嘢會令到我哋成為潛艇，成為隔夜油條？咁你一相反咧，你就掂噶啦。4樣嘢你唔好咁做，有4樣嘢唔好咁做。咁跟住4樣嘢咧，你要點做？咁你一搞掂之後咧，今日嘅信息我就俾你攞翻屋企。第一樣嘢，唔好做一個馬照跑、舞照跳嘅基督徒。出埃及記8章25到27節，法老召了摩西、亞倫來說：你們去，在這地祭祀你們的神吧。摩西說：這樣行本不相宜，因為我們要把埃及人所厭惡的祭祀耶和華我們的神。若把埃及人所厭惡的在他們眼前獻為祭，他們豈不拿石頭打死我們嗎？我們要往曠野去，走3天的路程，照着耶和華我們神所吩咐我們的祭祀他。弟兄姊妹，香港回歸，我哋嘅領導人一句嘅名言：50年不變。馬可以照跑，舞可以照跳。有冇印象啊？你哋咁的確係，即係我哋真係睇見，按照呢個承諾啊，香港馬可以照跑，舞可以照跳。但係今日當我哋嚟到基督徒呢個信仰嘅上邊嚟講咧，我哋要留意原來呢一個嗱，我唔係講政治，我講信仰吓，免得有人咧曲我咧就用咗第2樣嘢嗰度。我講緊信仰，喺信仰方面，我哋要小心。
原來法老都有一個橋，而呢個法老嘅橋十足十就係今日信徒面對撒旦嘅橋、魔鬼嘅橋。廿節，法老召摩西嚟、亞倫嚟，然後跟住話俾佢哋聽，即係本來咧，亞倫、摩西就要去到法老嘅面前，話俾佢哋聽，又話叫我哋要帶以色列人出埃及，要去佢為我哋預備嘅呢個應許地，就係迦南美地去。法老當然係唔肯佢哋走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廉價勞工啊嘛，咁多萬嘅廉價勞工，最少60萬，係嗰啲男丁啊，係做得嘢嗰班已經60萬。呢60萬嘅男丁對整個埃及係帶嚟一個非常非常重要經濟上嘅效益，係因為咁樣嘅緣故，佢哋一方面係唔使錢請呢一啲嘅義傭，我哋叫做義傭啊，唔使錢嘅原因咧，佢哋係奴隸。奴隸嘅意思係冇最低工資嘅，緊記得呢樣嘢，係唔需要工資嘅。奴隸嘅意思就係中意俾佢食就俾佢食，唔中意俾佢食就唔俾佢食，你中意點就點。我想問問大家，如果有啲人嚟唔使工資為你賣命，你中意俾佢食佢就食，你唔中意俾佢食佢就冇得食，但係佢就要你叫佢做乜佢就要做乜。有幾多人如果你做僱主都中意咁嘅人噶？可唔可以舉手啊？如果有啲咁嘅僱傭啊，嗱真嘅喎，如果你係僱主，咁當然啦，你唔好做無糧啦吓，但係呢個糧咧係你自己定嘅吓。有幾多人都中意有啲咁嘅僱工嘅？可唔可以舉手啊？舉高啲，睇睇有幾多人？話唔係好多啫，即係咪證明我哋嘅會眾當中咧有糧嘅僱主比較多吓？但我唔係話嗰啲無糧，不過咧未打到埋身，我哋就唔舉手。如果真係去到你哋嘅身上，最低工資之後開嘅餐館，睇住要執啊，入不敷支啊！你會唔會諗一諗？如果有啲廉價嘅勞工，嗱，目前嚟講咧，香港就最低啦，28蚊。咁如果真係政府俾一個合法嘅渠道俾你，本地勞工最低工資28蚊，外地勞工最低工資10蚊。我想問大家，如果你做僱主，有幾多人都會考慮最少一部分啦，請外勞嘅？可唔可以舉手啊？咁舉高啲睇睇，如果你係僱主，你都會考慮請呢啲外勞嘅？舉高啲，正唔正常啊？你留意睇一睇中小企業啊，遲啲對呢個28蚊最低工資，佢哋會有好多唔同嘅意見。原因咧，打到埋身嘅時候，隨時入不敷支。所以咧，我哋睇翻有好多呢啲嘅嘢。我個人，當然，我覺得所有僱員佢哋嘅生活應該受到保障。呢個保障本身，如果目前28蚊都保障唔到嘅時候咧，我哋要調升嘅。唔好以為28就係搞掂咗。最緊要就係話咧，整個社會要穩定嘅時間咧，係讓每一個嘅人咧，佢哋冇後顧之憂，衣食住。嗱，我唔好講奢侈品，係衣食住足夠，呢個係基本。當然，如果啲奢求嗰啲嘢，我感覺到我哋冇需要去應付呢啲嘅奢侈品。所以有啲嘅奢侈品嘅本身咧，我都覺得未必一定需要。佢哋求乜就求乜，走點解需要免稅呢？係咪冇得走，我哋唔能夠生存呢？嗱，呢個咧，我自己個人咧，我哋覺得冇咁嘅必要。但係呢啲維持我哋生命生活嘅生計呢啲嘅嘢，我哋要搞掂。我哋睇翻當時嘅埃及，面對住呢一班嘅廉價勞工，佢哋係唔想放佢哋走。咁當摩西、亞倫嚟到佢嘅面前，話耶和華已經話俾你聽，要帶我嘅子民出埃及啊，咁樣，咁我哋要去噶啦，咁樣。法老嘅第一條橋，近似馬可以照跑，冇可以照跳。佢講嘅就係話喺呢度祭祀咪得咯，走咁遠做乜啫？
何必要走啫？我俾你哋喺呢度，你祭啊祭啊祭祭，你中意祭就祭啦咁樣。弟兄姊妹，嚟到今日嘅新約嘅時候，我哋好多嘅時候，心裏邊同樣會有一種嘅試探會臨到我哋嘅身上。呢個身上就係乜嘢咧？信唔緊要噶，實際上今日有好多人都信，但佢信得嚟係乜嘢咧？就好似有一個都幾名嘅名人，一個作家，我係基督徒，但我唔去教會嘅，煙就照食，酒又照飲，咁亦都有啲人嚟到講三級嘢照睇，一個個都有食色性也啊嘛，咁呢啲都係我哋嘅本性嚟嘅啫。咁反正信仰係講心，你嘅心信咪得咯。咁我想問一問大家，有冇人聽過呢一啲嘅睇法咧？有幾人有聽過噶？可唔可以舉手？好啦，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叫呢個咧做換湯唔換藥嘅信仰。咁呢一種嘅信仰係一個點樣嘅信仰咧？咁當然，如果一個人喺佢嘅心裏邊咧，以為信仰就係等於我而家信緊一個以前係叫做黃大仙，不過而家個名咧就改咗叫做耶穌。不過咧個方法都係一樣，去到黃大仙嗰度咧就係因為有求必應，我有乜我就話俾佢聽，唔靈我就炒佢魷魚。咁而家去到耶穌嗰度咧，其實都係一樣，有需要就去耶穌嗰度。如果佢唔靈咧，你咪炒佢咯。呢一種嘅心態，我話俾大家聽，唔單止保障唔到我哋一個豐盛嘅人生，甚至連真正起步嘅救恩都唔會有啊！一個少年嘅官去到耶穌嗰度，耶穌話俾佢聽，誡命你係曉得嘅，然後佢一戒都唔提，凡親同神有關嘅，除我以外不許有別的神，不許雕刻偶像，唔係當守安息日，然後跟住等等等，四樣嘢都唔提啦。點解佢唔提咧？因為呢個官去到佢嘅面前，根本目中無神，佢都唔知道企喺佢面前嗰個係神嚟嘅。佢稱佢做咩啊？良善的不過係夫子。然後耶穌就矯正咗佢啦。點解你稱我做良善？點解你稱我做完全呢？除咗神一個之外，有邊個係完全呢？有邊個係良善呢？有眼不識耶穌，佢連呢個係神佢都唔識，所以基本上咧係冇擺入門嘅呢個。佢就以為呢個信仰係點嚟嘅咧？然後跟住佢就話啦：我當作什麼事才可以承受永生咧？佢以為呢個永生係要自己承受嘅，係要做一啲嘅嘢去賺取嘅。耶穌對住一個根本上對神企喺佢面前嘅主，佢都唔認識，都唔敬拜，佢當佢只不過係普通嘅人，不過係一個完全嘅人。呢個咁樣嘅官，佢卒之就列出一大堆嘢，誡命你係曉得嘅。OK， 然後講完嗰度，然後跟住個官就話咧：這些我從小就遵守了。耶穌聽見佢咁樣，嗱，耶穌都愛佢嘅，不過佢亦都知道佢嘅所謂遵守係啲表面功夫。卒之咧，佢就將呢個最大嘅誡命嚟到帶出嚟。最大嘅誡命係咩咧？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嘅神。嗱，呢一條喺呢個官嘅身上根本就唔靈噶啦，佢根本連神係邊個都唔知，將神當作一個人，你點樣得救咧？你根本都冇一個救主，你點樣得救咧？好啦，呢個唔提啦，耶穌跟住提後半句啦。第二方面咧，就要愛人如己。然後跟住話俾你聽，你翻去將你嘅財產變賣，分俾窮人，然後嚟跟我啦。呢個官聽咗之後，憂憂愁愁嘅走了，因為他的產業好多。嗱，
對住一個自以為靠自己得救嘅人，耶穌就作出呢個要求。但我希望大家唔好立亂誤用，將呢個要求對個個都咁講。去三福嘅時候，傳福音嘅時候，睇一睇人哋屋企有啲乜嘢，人跟住就話你要將所有呢啲嘢變賣分俾窮人，然後就跟耶穌啦。如果係咁嘅時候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係撞板多過食飯，肯定你去親咧唔會有人睬你嘅。但係耶穌從來冇要求你咁，佢只係要求過一個啫，就係嗰個官。呢個官咧係自以為靠自己嘅己力可以得救嗰一個。耶穌就俾佢睇睇，好咯，你靠自己咯，就咁樣啦。門徒聽咗，佢哋都知道有邊個能夠得救咧？耶穌就跟住話啦：在人不能，在神凡事都能。佢唔係想我哋變埋一切嘅分俾窮人，然後做晒神要我哋做嘅嘢，然後去賺取救恩啊！搞錯啦！耶穌係叫我哋自己知難而靠神啊，唔好靠自己啊，去靠主啊，謙卑承認無能自救，然後依靠耶穌基督。嗱，咁呢個地方摩西回應得非常清楚，佢好清楚，我哋要真正進入到迦南美地，要享受一個豐盛嘅人生，享受一個流奶與蜜嘅境界，我哋一定要耶和華吩咐我哋點行，我哋就點行。佢就同佢講：這樣行本不相宜啊！點解？因為我哋要將埃及人所厭惡嘅祭祀耶和華我哋嘅神。如果將埃及人所厭惡嘅在佢哋嘅面前獻為祭，佢哋豈不是會用石頭打死我哋咩？咁樣。咁埃及人最厭惡嘅係乜嘢？係將佢哋嘅偶像當祭物啊！嚟到獻祭，咁埃及人嘅偶像，嗰啲佢哋奉為神嘅嘢係乜嘢啊？有冇人知啊？有乜嘢係埃及人奉之為神嘅？有冇人知啊？話俾大家聽，數得出冚唪唥嘅嘢都係神，牛係神，田雞係神，虱乸係神。河係神，太陽係神，一切呢啲嘅嘢，冚唪唥呢啲都係神。咁你將呢啲嚟去奉獻俾神獻祭嘅時候，埃及人肯定唔會放過佢哋。摩西喺呢個地方好清楚知道，撒旦唔係咁好心啊，係叫你哋有乜所謂啫？隻眼開，隻眼閉啦。食支煙有乜所謂啫？打麻雀有乜所謂啫？咪去馬場一次兩次有乜所謂啫？咪睇下呢啲三級嘅嘢有乜所謂啫？哇，做下呢啲有乜所謂啫？一句大話你又唔係傷人，不過呢啲係一啲白色嘅嘛，有乜所謂啫？嗰啲黑色嘅就唔好講啫，白色嗰啲冇乜所謂。好多個時候，我哋喺當中都會上呢一個嘅當。我哋對住呢個信仰嘅時間咧，好容易就會有一個嗰啲叫做咩咧 ？easy way out 一種嘅方法。我喺美國嘅時候有間教會，有一個弟兄同我講，佢最近上主學嘅時候咧，個心裏邊係非常不安。佢就問我應該點做？佢話喺個班主學嘅裏邊咧，有一個人繼續教緊佢哋，而呢個人咧，係有3個細蚊仔，結咗婚，但係佢有一個二奶，個太太激到入院想自殺，但係後來先至發覺到呢個丈夫喺太太面前承諾嗰啲嘢咧，全部冇兌現。我離開，原來跟住咧又係當佢入院嘅時間，佢同佢住埋一齊，點知咧係因為啲仔女告密，爹哋冇返，去咗邊啊？仔女10歲嘅女都話佢去咗嗰個女人嗰度，然後仲留低個電話。個女打電話去嘅時候，係嗰個女人聽電話，佢聽過佢把聲，係嗰個人。呢個弟兄就話：
佢仲喺度教主日學，我淨想嘔啊！我應該點咧咁？咁我喺嗰度講完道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咁你咪同牧師講咯。話呢個有二奶犯罪，點解仲俾佢教主日學咧？佢話俾我聽，佢同牧師講過啦。我話你同牧師講過，佢話係啊。咁牧師點回應啊？牧師話：我哋人手短缺，佢唔教邊個教啊？睇開啲啦，人人都有軟弱噶啦。親愛嘅弟兄姊妹啊，喺當時我聽到之後，我直情震驚，我以為係牧師唔知，咁你應該話俾佢聽，原來牧師知，但係都係因為人手唔夠，繼續俾佢教，我就好擔心。臨走嘅時候，我都有同牧師嚟到傾，佢用翻同樣嘅理由，但係佢就話個弟兄喺佢嘅面前認一罪，咁我認一罪，咁佢有冇悔改啊？咁乜佢認一罪，我哋應該俾個機會佢啊？咁我問嘅就係，咁佢係咪真係悔改啊？咩叫悔改啊？唔係淨係把口啊，悔改嘅意思唔係淨係心裏邊認定呢個係罪，以至到我哋要承認我得罪咗神，得罪咗太太，得罪咗屋企人，得罪咗會眾。悔改亦都包括到一個 U-turn， 180度翻轉頭，呢個就係悔改行動上。咁佢認，咁我梗係當佢悔改噶啦咁。咁你有冇睇到佢改咗未啊？咁，咁我唔知喎。咁我話而家已經好清楚，你冇一段嘅時間嚟到俾佢睇觀察，因為你犯咗咁樣嘅罪嘅時候，你一定要有一段嘅時間要俾佢停止帶領性嘅侍奉，然後觀察佢，建立佢，俾佢痛定思痛，然後翻轉頭係嘛？你有冇呢個機會俾佢？牧師講嘅說話令到我真係好擔心。哇！如果係咁嘅時候，佢全個教會冇人做嘢。我同佢講，神嘅工作唔需要咁樣做嘅。如果我哋自己本身越係咁樣對罪，神係越係唔會同我哋同在。最終好嘅人就走晒。我話俾佢聽，嗰啲真係睇見神嘅說話，願意跟隨神嘅說話嘅人，喺一個咁嘅情況裏邊咧，佢哋就會走晒。然後嗰啲咧換湯唔換藥嗰啲咧，就會走晒嚟，繼續不斷喺教會內犯罪添。我同佢分享，我哋自己點處理。親愛嘅弟兄姊妹，喺呢啲嘅情況裏邊咧，我哋深深感覺到喺一啲絕對嘅嘢嘅上邊，教會係冇得選擇。信徒一定要緊緊記得，信得主絕對唔可以以前係點，而家都係點，馬照跑，舞照跳，唔得噶。否則我哋自己呃自己。我哋根本信嗰個唔係神，我哋信嗰個係自己啊！我自己做主啊！神只不過喺度俾我哋玩，我哋當佢當咗一個偶像，我叫佢乜就乜嗰種。咁樣使乜信啫？個個都係咁，你使乜信啫？所以第一樣嘢，如果我哋要經歷嗰啲嘅神蹟奇事、豐盛嘅人生、流奶與蜜嘅迦南美景，我哋必須要避開呢一種嘅信念。第二種嘅信念，撒旦嘅詭計。28節，法老說：我容你們去，在曠野祭祀耶和華你們神，只是不要走得太遠，求你們為我祈禱。哇！法老都好醒㗎，你為我祈禱啦咁。嗱，好多人咧聽見法老都叫佢為佢祈禱，總統都叫佢為佢祈禱，主席都叫佢為佢祈禱，開心到不得了，就以為掂㗎啦。
留意，你要睇埋其他嗰啲。呢一種嘅信仰咧，我哋要避開嘅就係唔好信得太迷嘅信仰。佢話好啊，我俾你哋去啦，你去曠野祭祀又話你哋嘅神啦，不過唔好走太遠，信就得，不過唔好信得太迷啊！有冇人曾經俾你屋企人又好，俾人又話有咩都好啦，曾經都聽過呢句說話，唔好信得太迷，可唔可以舉手？有幾多人有聽過？好啦，弟兄姊妹，咁你會唔會跟佢哋咁樣做？唔好信得太迷呢？到底咩叫迷呢？迷嘅意思就係你都唔知信乜就信，嗰啲叫信迷。明明知道係錯，你都信，嗰啲叫迷信。明明知道真都唔信呢，嗰啲叫迷而不信。明知道呢個係真，又經歷到呢個係真，我哋去信，而且切實相信，嗰啲叫做信而不迷啊。四種人，我哋要緊緊記得咩叫太迷呢？你要記得係人都有啲迷噶啦，有啲係迷信嘅迷，有啲係信迷嘅迷，有啲係迷而不信嗰啲嘅迷，亦都有一種信而不迷嘅不迷。你要做咩人呢？喺呢段嘅聖經嘅當中，我初信嘅時候都係一樣，我爸爸都叫我，佢見到我信咗之後，成個人着魔，佢就話着魔。乜成日都攞聖經啊，成日都睇完呢本又一本，成日都即係去參加呢樣參加嗰樣，跟住就同我講一樣嘢，信係好，唔好信得咁迷喎。哇！咁當時咧，我都同我爸爸講，問咗一句：爸爸，你中意我信之前嗰個我咧，還是中意我信咗耶穌之後呢個我咧？咁如果你聽我講見證嘅時候，你都知我信之前嗰個我咧，係同佢2-3日就嗌一嗌，6-7日就差唔多要出手，甚至厲害到一個地步咧，佢攞菜刀，我攞彈條，對峙係牛鬥牛，一個咁嘅關係。佢聽完咗之後，而家梗係好啲。不過你都唔使信得咁迷噶。我同佢講，爸爸，如果我唔係真係信咧，我唔會變噶。如果我唔係真係信啊，我唔會變噶，仍然都可能係以前嗰個我一樣噶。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，緊緊記得，如果我哋今日嘅信係一種叫做唔好走得太遠嘅信嘅時候，呢一種嘅信幫唔到你幾多嘅。臨渴掘井，臨急抱佛腳，嗰啲嘅所謂信幫唔到我哋。除非我哋嘅信脫胎換骨，我哋嘅價值觀改變，我哋嘅人生觀改變，我哋嘅道德觀，我哋嘅家庭觀，我哋嘅婚姻觀，我哋嘅失敗觀，我哋嘅成功觀，我哋嘅工作觀，我哋嘅性嘅觀念，我哋錢財嘅觀念，冚唪唥睇聖經點睇，我就點信。除非我哋係咁，否則呢啲嘅信仰，特別喺逆境臨到我哋嘅時候，幫唔到我哋嘅。摩西喺呢個地方好清楚，我要走3日嘅路程，係要照住神吩咐我哋嘅去祭祀佢，唔單止3日，走咗之後唔翻嚟添，我去就去啦。呢個就係摩西。同樣喺我哋嘅今日，我哋要經歷一個真係脫胎換骨嘅人生，我哋都要好慎重考慮。我知道好多人嚟到嘅時候咧，佢話我已經信咗10幾年、20幾年、30幾年。我點解嚟到仲要查翻一針見血？嗱，一針見血咧，我哋唔要求洗咗禮信咗好耐嗰啲喺第二啲教會嗰啲人，你要查晒嘅。不過我都覺得咧，如果你真係想傳福音咧，學下會對我哋好有幫助。但係價值觀重整之類，如果仲未查過咧，我希望我哋能夠把握機會，由頭到尾通咗佢，
因為呢啲實在太重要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活喺個荊棘叢中，嗰啲種子長唔大，或者啲淺土石頭嗰度，太陽一出嚟就曬死，係冇辦法能夠結果嘅。如果我哋要結實30倍、100倍，話俾大家聽，除非喺呢啲嘅裏邊脫胎換骨，改變晒。第三種撒旦俾我哋嘅詭計，出埃及記嘅10章11節，不可都去，你們這壯年人去侍奉耶和華吧，因為這是你們所求的。於是把他們從法老面前拋出去。呢一種嘅信係一啲叫做乜嘢信呢？呢啲嘅信就係你搞自己咪得咯，點解要搞人啫？自己咪得咯，使乜叫埋仔女去教會啫？你信咪信咯，你使乜理你個老公、你個老婆啫？你使乜搞你父母啫？我今日好多嘅時候，當我哋同我哋屋企人傳福音嘅時候，屋企人可能都會有啲人同我講：老友記，你信就信下，你唔好搞阿爸阿媽。嗱，你信就信，你冇連累啲細蚊仔啊！18歲以下嗰啲，你都唔好俾佢去。你俾佢應該有個自由意志，佢自己選擇。但你根本都冇嘢俾佢選啊！選咩啫？自由選擇嘅意思即係話唔話俾佢聽你信乜嘢。呢個叫自由選擇，然後跟住咧俾學校教乜，佢就有乜，呢個叫做自由選擇咩？弟兄姊妹，我哋喺過去嘅裏邊咧，我哋實在聽得太多，但係喺呢段嘅聖經嘅裏邊，你睇得見摩西非常清楚，當佢去嘅時候，佢唔係自己去，佢唔係淨係要求啲男丁去。唔係淨係要求呢一家之主去，係連同佢哋嘅妻子，連同佢哋嘅兒女、老少、男女，甚至連牲畜，冚唪唥都去侍奉耶和華。就好似約書亞一樣，至於我和我家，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。但係我哋從來唔需要勉強。我哋係講呢個信仰，講我哋嘅經歷，講神嘅真理。自細我哋嘅細蚊仔，我話俾佢哋聽，係讓我哋恰當嘅時候，佢哋自己去選擇。而當我哋自己選擇嘅時候，佢哋自動識得去分辨有信仰冇信仰到底差別喺邊。親愛的弟兄姊妹，我好感恩嘅一樣嘢，就喺我嘅仔，喺我嘅女，佢哋好細個嘅時候，佢哋已經話信耶穌，但係呢個觀念咧，老實講係好模糊嘅。所以因為咁樣嘅緣故，我哋認定其實信仰咧絕對冇可能係二手嘅，一定要佢哋一手，呢個先係真信仰。所以我哋同樣求神一樣嘢，我哋喺我哋嘅仔女嘅身上，我哋求3樣：第一，信主；第二，愛主；第三，用佢哋嘅恩賜侍奉主。但係我亦都求神俾佢哋個信仰，唔係因為爹哋媽咪，而係因為佢哋自己經歷到呢一個嘅神。我哋嘅責任將聖經話俾佢哋聽，將我哋嘅經歷同佢哋分享。自細我哋嘅經歷佢哋好清楚。但我好感恩，當我哋離開父母，去美國，去到大學，去到社會裏邊，然後跟住咧同佢哋嘅同學相處嘅過程嘅當中，佢哋開始睇到好多唔同嘅分別。我個仔曾經翻到屋企嘅時候，同我爹哋，我去同我屋企食飯嘅時候，哇，好恐怖啊！我問佢點恐怖？我阿媽用粗口鬧仔啊！食飯嘅時候啊，要個仔用翻粗口鬧翻阿媽。哇！阿爸就鬧阿媽，阿媽又鬧翻阿爸，我成家人喺度鬧。我就問佢：咁你當時點啊？我當時我都唔知點做。哇！我從來未見過一個屋企咧，原來屋企人同屋企人係用粗口鬧交。
但係一個家，佢哋就係咁樣。但係跟住後來我聽到嘅就係呢個仔中學一畢業之後離開咗屋企，唔再翻屋企。另外我亦都知道有好多佢哋嘅生活非常潦倒，好多嘅問題，好唔開心。另一方面咧，亦都有一次我個仔請咗個同學翻嚟屋企喺我哋度食飯，完咗之後咧，佢同我講：嚟到屋企好怪咁，好怪。我初期以為係啲負面嘅嘢，好怪。咁我跟住點怪法啊咧？我問佢點怪法啊吓，即係你可唔可以講講啊？點怪法咧咁樣？你哋咁多嘢傾嘅，點解冇鬧交嘅？點解唔乜你唔好嗰樣咁？點解你又夾俾我，我又夾俾你？咪成家人咁忙咁食飯嘅時候，我哋屋企好興啊！啲炸咁，即係大家都喺度，你夾我，我夾你咁樣。咁話你哋屋企唔係咁嘅咩？佢唔係嘅。咁你屋企點噶咁？我夾咗啲嘢，咪走喺電視機前邊咁啊睇電視咯。佢飲茶咁又即係跟住阿爸咁啊叫咗啲嘢，咁又攞報紙咁，你睇唔到佢，淨係睇到報紙嘅啫，即係咁。又跟住平時嘅時候好少見到阿爸，咁見親佢咧都係咁樣，一張報紙遮住塊面，即係咁樣。咁阿媽咧好多嘅時候去咗打麻雀嘅，好少係咁嘅。如果特別聽見我哋咧，哇！原來喺屋企嘅時間咧，我哋除咗講聖經，我都會講四大名著，係同我啲細路啊，即係自細同我哋講故仔。喺屋企嘅裏邊咧，同佢哋係從呢啲民間嘅嘢當中嚟到睇一啲屬靈嘅嘢。自細我哋可以同你講，原來喺今日冇父親嘅家庭非常多。喺今日嘅社會裏邊，原來係一啲冇溫情，係冇一啲我哋叫做建立人嘅說話，冇啲造就人嘅說話嘅家庭多的是。出口傷人呢啲嘅家庭多的是。弟兄姊妹，點解我哋今日唔好淨係自己信？我哋希望我哋屋企人都信，除非我哋忍心，你願意忍心見到佢哋將來痛苦流離唔開心。如果你真係想佢哋活得豐盛，活得幸福，記得一樣嘢，搭通嗰條天線，呢個係個秘訣。如果呢條嘅天線搭唔通嘅時候，你遲早有一日，唔好以為啲仔大咗結婚啦，女大咗結婚啦，你就可以安心啦。話俾大家聽，唔一定係安心啊，嗰個時間先至啱啱開始啊，憂心。太多嘅婚姻有問題，太多嘅家庭有問題，太多嘅青少年有問題。原因就係因為缺乏一個正確嘅人生方向、人生嘅目的，同埋冇晒我哋嘅準則。所以我喺今日，你睇翻摩西，絕不認同法老呢一個嘅睇法。你哋壯年人，你哋啲男丁去做啦，唔係淨係男丁啊！我哋老人要做，我哋細蚊仔要做，男要做，女要做，連同我哋嘅牲畜冚唪唥都一齊去添。呢個就係摩西嘅立場。第四，如果我哋要活得豐盛，經歷流奶與蜜嘅境界，緊緊記得第四個秘訣，10章24到26節，法老就召摩西來說：你們去侍奉耶和華，只是你們的羊群牛群要留下，你們的婦人孩子可以同你們同去。摩西說：你總要把祭物和燔祭牲交給我們，使我們可以祭祀耶和華我們的神。我們的牲畜也要帶去，連一蹄也不留下，因為要從其中取出嚟侍奉耶和華我們的神。我們未到那裏，還不知道用什麼侍奉耶和華。第四個撒旦嘅詭計，參加聚會已經好俾面佢啦，仲搞咁多嘢做咩啫？
去崇拜已經好俾面。嗱，言下之意，俾面邊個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俾面邊個啊？俾面神。有好多嘅人咧，佢哋以為我哋嚟聚會係俾面神啊，搞錯啊！神要我哋俾面佢。我哋見到喺今日咧，一個好簡單嘅，我哋叫做 common sense， 溫家寶嚟，然後跟住咧就喺一個地方有一個晚宴，晚宴嘅時間咧，然後跟住咧特區政府就會請一啲嘅人咧，同阿溫家寶一齊宴會，去食晚飯。我想問一問大家，從你哋嘅普通常識估一估，呢啲被邀請嘅人，你會覺得係邊個俾面邊個咧？可唔可以估到啊？嗱，有幾多人相信佢接到呢個邀請去嗰度晚宴，同溫家寶晚宴，同阿胡錦濤晚宴，係佢俾面溫家寶嘅？可唔可以舉手啊？有幾多人覺得人一接到呢張嘢咧，就會諗到，我俾面佢啦咁樣，我去。可唔可以舉手？有幾多人認為係你俾面溫家寶？冇啊！真係俾面佢，你唔去佢咪唔俾面佢咯？即係你去就俾面佢咁解啦，係咪？我想問第二個問題，咁有幾多人覺得咁其實咧係溫家寶俾面佢？可唔可以舉手？喂，你俾錢嘅可能俾晒都唔定喎。話俾大家聽，的確係啊，好多嘅時候咧係可能俾晒錢，但係當你發覺到佢嚟食飯嘅時候咧，你俾晒錢，你都覺得係邊個俾面邊個？係溫家寶俾面你。人尚且我哋識得咁去諗啊！你要諗一諗啊！我今日其實呢個咧唔係淨係總理啊，我哋今日敬拜嘅呢個唔係淨係總統啊，唔係淨係主席啊，唔係特首咁簡單啊！呢個係邊個啊？係總統嘅總統啊，係主席嘅主席啊！係總理嘅總理啊，係萬主嘅主，萬王嘅王，創天造地嘅主宰啊！佢嚟到同我哋喺埋一齊嘅時候，係佢俾面我哋。我哋侍奉佢嘅時候，其實係佢俾面我哋啊！你想侍奉佢咁容易咩？佢俾機會我哋去服侍佢。喺呢段嘅聖經嘅當中，摩西神學非常正確，非常清楚。摩西話：你總要將祭物同埋燔祭牲交俾我哋，使到我可以祭祀又話我哋嘅神，我哋嘅牲畜也要帶去。呢一句好勁，呢一句係乜嘢咧？26節第二句開始，一齊讀，連一蹄也不留下。好啦，連一蹄也不留下，係乜嘢意思啊？係冚唪唥，冚唪唥係乜嘢意思啊？原來我哋今日嘅信，我哋今日嘅跟隨，我哋今日嘅侍奉，係一個生活方式。佢唔係淨係我哋，唔係淨係我哋要禮拜日嘅時間，唔係淨係我哋11奉獻，唔係啊，係我哋冚唪唥一切嘅嘢，跟佢嘅說話，當正係佢俾嘅，我按佢嘅心意嚟到去管理啫。一切嘅嘢係屬於佢，一蹄也不留下。唔係淨係細蚊仔要去，我哋嘅太太要去，我哋嘅爸爸媽媽去，我哋嘅丈夫去，我哋嘅親人去，甚至連我哋一切家庭所有嘅嘢，我哋嘅事業，我哋嘅時間，我哋嘅仔女，我哋嘅錢財，冚唪唥嘅嘢都係佢。如果我哋今日嘅信係咁樣破釜沉舟，我話俾大家聽，你成個人嘅生活，你唔會痛親都苦，殘親都廢。因為少人以為，即係我哋喺今日侍奉咁忙，實際上侍奉同忙與否咧係無關，係心態嘅問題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哋返到辦公室，喺辦公室我都係一個侍奉。我要喺廚房煮飯，廚
廚房都係一個侍奉。廚房點侍奉啊？廚房梗係侍奉啦。仔女入親嚟就鬧佢，爛啊你，走啦，嘈生啦，乜，哇，成把火，嗰啲油咧仲多過隻鑊嗰啲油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呢一種嘅情形下邊咧，煮就煮得出嚟啊，但係咧屋企人唔會欣賞。買餸都係一個侍奉，我去街市買餸，呢個係咪侍奉啊？絕對係侍奉。我哋今日要做嘅係要做一個不一樣的人。呢個不一樣嘅買餸嘅人，係不一樣嘅賣餸嘅人。如果你賣餸，你都可以成為一個不一樣嘅賣餸嘅人。唔呃秤啦，唔將嗰啲好嘅擺上面，爛嘅你擺喺底呃人啦。係咁就咁啦。然後跟住咧，多啲欣賞啦，唔好鬧人啦，唔好嬲爆爆啦。買嗰啲咧，唔好人哋買咗俾你，仲要喺呢度攞一啲咁嘢，真係。另一方面，成日同佢壓價。講到啲人講到人哋嗰啲嘢有咁衰得唔衰？呢啲餸爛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好多蟲嘅，有黃嘅，又咩咁？你我翻去洗好多咩咁？你啲餸咧濕嘅咁，即係你浸咗水嘅。所以咧，你一斤係得半斤嘅啫，咁應該加翻半斤俾我咁樣。嗱，我話俾大家聽，你咁樣買餸法嘅時間咧，你係倒米壽星啊！你叫呢啲賣餸嘅人啊，以後一嚟到見到你嘅時候咧，佢以後都唔敢再嚟。原因咧，哇！原來呢度咧。就係嗰個咁樣嘅人，買餸嗰個咁嘅人，碾到我死嘅嗰個人，你叫佢點樣可以留喺度咧？因為咁嘅緣故，我哋必須要用愛心對住每一個都好，只要祝福，不要咒詛。你要去到邊個地方，你都要祝福人，一個好嘅見證。你唔好成日以為人哋呃你，食嘢又以為人哋呃你，買嘢又以為人哋呃你。如果你以為有人呃你，你就唔好買。你買親，你要信呢個人冇呃你，你要祝福佢。呢個好重要。做僱員嘅唔好以為個老闆呃你，做老闆嘅又唔好以為呢個僱員咧係呃你。我哋要信佢哋，錫佢哋，愛佢哋。市民都係一樣，做一個合神心意不一樣嘅市民。祝福我哋嘅政府，對每一個嘅人都係一樣。但係睇到有啲嘅嘢，我哋覺得唔講都唔得嘅時候，我哋就愛心說誠實話，針對件事提出一啲好嘅建議俾佢參考。我要咁做，我亦都希望更多嘅人都可以咁做。弟兄姊妹，呢個係非常重要。我哋今日，我哋嘅事業，我哋嘅家庭，我哋嘅戀愛，我哋嘅婚姻，我哋嘅仔女，我哋嘅父母，我哋希望冚唪唥連一提也不留下。我哋要獻俾我哋嘅神。我希望嚟緊嘅時候，俾我哋學一樣嘢。過去教會侍奉嘅裏邊，有人話俾我聽，一般嘅教會奉獻咧就20%嘅會友，20%嘅人係負起80%以上嘅責任。咁80%嘅人咧，只係負責個20%嘅嘢。有人做過一個調查，呢個叫 Crusade Contact， 調查咗100間教會，佢話5% 嘅人唔知道係邊個，牧師又唔知道佢係邊個，邊個都唔知。嗰啲會友啊，但係有5%咧，連呢個人係邊個都唔知，生唔知，死唔知，住喺邊又唔知，姓乜名乜，住喺邊又得，冚唪唥唔知。10%嘅人無法聯絡到，又未出現過喺教會嘅會友喎。20%嘅人咧未試過祈禱。嗱，我希望印福好啲吓。20%嘅人未祈禱過嘅，25%嘅人未讀過聖經嘅，30%嘅人咧未出現過喺崇拜嘅，40%嘅人咧未奉獻過嘅。嗱，我又希望印福好過佢啊。50%嘅人未參加過主日學嘅，60%嘅人未參加過團契，70%嘅人咧未參加過宣教，為宣教奉獻，唔係參加宣教，係為宣教奉獻過。80%嘅人未參加過祈禱會，下晝有機會，我希望你唔好錯過啊。90%嘅人咧未試過有家庭崇拜
95%嘅人未帶過人信主，99%嘅人未做過短宣或者長宣。你係咪其中一個咧？問問我哋，是否我哋自己好似摩西一樣，連一提也不留下？我哋低頭做個禱告。